喂阿婆，想問下你，成日聽人講，如果有啲狗對住你吠嘅話，千祈唔好跑喎。咁如果萬一隻狗吠住嚟追住你嘅話，咁我哋應該點做咧？哇！呢啲咁危急嘅情況，我哋要睇好多嘢嘅，一眼關七，1秒之內你要判斷呢隻狗究竟係飛起爬衝埋嚟啦，定係合埋個口衝埋嚟啦？呢隻狗同你識唔識啦，熟唔熟啦？你知唔知呢隻狗嘅主人係邊個啦？咁如果你問我，我第一嘅時間嘅反應係唔會逃跑嘅，我係會企定定，眼望住佢，俾翻一個姿勢佢。好多時候呢隻狗就會突然間停低。究竟佢會諗，究竟我打唔打得過你咧？究竟我係想趕走你啊，定係想同你有衝突咧？通常啲狗咧咁樣做咧，都係因為佢要保護自己嘅領土，而佢咁樣衝埋嚟咧，其實佢只係裝腔作勢嘅啫。咁你只要定定當當企定喺度咧，佢自然就會行翻開嚟。阿婆，想問你係咪每一隻狗咧都可以被訓練得好好嘅？都唔一定㗎。不過咧，我哋大部分嘅狗，無論佢咩品種、咩年紀、男定女，我哋都可以俾到適當嘅 training佢。只不過咧，有時可能係生理上啦、心理上啦，又或者智力上啦，可能我哋經過我哋嘅諮詢判斷，可能佢係需要藥物嘅治療喎。咁我哋會交翻俾獸醫去俾適當嘅治療啦。就好似小朋友咁，入到學校，大部分嘅學生都可以經過教育而得到一個知識嘅，但係總有一啲小朋友會係需要醫療上嘅協助啦，咁呢啲我哋都會交翻俾適當嘅專業人士去處理。Dolly sit 啊，坐低先。Hand 唔係叫你 hand 啊，坐低 sit。Dolly，問下先，係第一，佢唔係叫 Dolly，唔係叫 Dolly 咩？佢叫 Bambi。第二，Bambi sit 咧就唔係咁樣叫嘅，係好多時咧慢慢教我先。好多時咧，主人都會叫佢 sit，係啊 sit 極都唔 sit 係咪？但係可能佢去到第5次，佢突然間 sit 咗喎，或者第10次佢突然間 sit 咗。佢學習到嘅 sit 就係 sit 10下嘅 sit 就等於我要坐低啦。吓，咁點算啊？咁點算咧？我哋要等佢第一下，譬如佢唔識 sit 嘅，佢未識 sit 嘅時候，我哋要捕捉一啲佢會 sit 嘅時候，係咪？等佢坐低，當佢坐低嘅時候，你先至俾一個指令佢 sit。如果佢已經識 sit 啦，譬如 Bambi 想坐嘅時候，Bambi 佢望住你係咪？係啦，望住我 sit。哦，係啦，當佢坐嗰下嘅時候，你先俾一個指令佢，等佢習慣到坐嗰下係 sit。哦，你真係覺得係應該要等佢將會去 sit 嘅時候咧，你就引導佢坐低埋之後，你先嗌 sit 呢一個動作。係，因為就知道哦，原來我坐低呢個動作就叫 sit 啦。係啦，哦，跟住你慢慢練習多幾次嘅時候，佢先至知道哦 sit 係等於坐低，而唔係不停咁樣要求佢 sit。第10下嘅時候，佢可能坐低，咁佢就學習到。要講10次之後先叫 sit 啦。明白啦，好，又學到嘢啦。好 ，let's go。喂，行先得㗎，唔係我車你哋先行㗎嘛，你跟住我行㗎嘛，係咪先？喂，同埋你唔好行咁快先，你等埋我。你係喺我隔離行嘅，你唔係帶住我行，一係我帶你散步，唔係你帶我散步啊嘛，啱唔啱啊？係你聽話先得㗎。喂，阿婆，啱啊，即係搞佢唔掂啊！我明明想好輕鬆帶你散步，好似好型咁樣㗎嘛，點知好似而家係佢扯住我行，我去邊我就跟住去邊咁喎，咁應該點樣算咧？梗係啦，你見唔見到條繩？你長期都係扯住，佢又唔知點算，你又好辛苦，係咪？係啊，咁可唔可以示範一次俾佢睇咧？好，我教你一次。好啊，好啊。我哋同狗散步最重要就係保持條繩嘅鬆緊度。當條繩可以保持一個少少嘅 U 字，我哋行起上嚟係咪輕鬆好多咧？當佢扯住你嘅時候，你就微微轉向，咁。當佢跟翻你嘅時候，你就稱讚下佢，保持呢個狀態去行，就可以好輕鬆噶啦。係喎，真係喎，要跟住你行咯喎。阿波，想問下你，其實係咪新買狗翻嚟嘅話咧，係都一定要俾人去 training 嘅咧？唔一定嘅，可能你會遇咗一隻本身好乖嘅狗，咁係唔一定要需要 training。不過我都建議會俾適當嘅 training嘅。點解咧？因為狗本身有佢自己嘅天性，而人類社會又有我哋一定嘅規範。咁啊，適當嘅 training可以令到佢哋適合翻人類社會嘅規範。譬如狗會吠嘅，但係人又唔想佢吠。咁我哋喺適當嘅 training當中就令到佢
有陌生人喺門口經過，佢都唔會吠，咁又令到你少啲困擾啦，鄰居又少啲困擾啦。咁呢個係一個少少嘅例子啦。咁如果屋企咧有啲大狗啦，有啲細狗啦，咁可能嗰啲細狗咧係新買翻嚟或者新領養翻嚟嘅話，點樣會唔會相處得唔係咁好嘅咧？會唔會相處得唔好啊？你點樣可以相處得好啲咧？如果想相處得好啲咧，首先咧，我哋有少少步驟嘅。當你帶一隻新狗翻嚟之前嘅1個禮拜，未翻嚟之前已經開始要準備定。嗰個禮拜可能咧，你要先對自己原本嘅狗冷淡少少。雖然好似唔係幾好，不過咧呢個冷淡咧係令到佢有新狗嘅時候、新朋友嚟嘅時候一個衝擊。當你一日帶新嘅狗入門口嘅時候，譬如同一隻新嘅小朋友帶一隻新嘅狗入嚟，你抱住佢入嚟嘅時候，突然你就會同你本身養咗幾年嘅狗嚟一個好熱情嘅擁抱或者好關心佢，咁佢就會覺得，咦？平時你呢個禮拜冇乜點理我，但係當你帶住一隻新狗入嚟嘅時候，同我好開心咁玩喎，我又得到你好多嘅關注喎，咁一定係同呢隻新嘅小朋友有關啦。咁我就對呢隻新嘅小朋友有啲好奇，亦都唔會對呢個新嘅小朋友產生一啲唔好嘅感覺。明白晒，又學到嘢啦。哇，阿婆，你一個人帶3隻狗出去散步嘅話，搞唔搞掂㗎？唔會驚走散走得嘅咩？3隻就算少㗎啦。當你同佢哋嘅關係好好咧，可以做到即時 recall 翻嚟咧，你就好放心同佢哋一齊出街，亦都好放心俾佢哋自己出去行。當你一叫佢，好知道佢哋一定會翻嚟，咁你就好放心一齊行。即係呢樣嘢都係要 train 出嚟嘅喎。都叫哇，果然一 call 就到啊！喺人嘅世界，朋友係可以揀嘅，不過喺狗嘅世界，主人就未必有得揀。喺人同狗相處嘅呢個過程係一個緣分，有緣先可以聚埋一齊。希望大家可以珍惜呢段關係，唔好辜負咗狗仔對主人嘅忠心同埋期望。其實養狗同養小朋友一樣，要花時間同佢哋玩之餘，仲要俾適當嘅訓練佢哋。咁喺未來嘅10年、20年，咁先至可以同佢哋和諧咁相處。好重要嘅訓練係對狗隻可以減少好多不必要嘅麻煩，仲可以令佢哋長壽啲添。喂，有嘢食啊！快啲過嚟食啦！快啲過嚟食啦！隨便食，隨便食，無限放題，哇！無限放題啊！無限放題。好，停！哇，咩事啊？係咪餵緊零食咧？係啊，有咩錯啊？餵零食咧，唔係唔得，亦都冇問題嘅。不過餵零食之前咧，俾少少指令佢哋。點解要咁做咧？好似小朋友咁，你想買玩具俾佢啦，你想獎勵下佢啦，係咪？但係獎勵嘅過程都可能想佢，譬如今次考試有90分啦，啱啊，係咪？梗啦。如果唔係，佢就覺得玩具係天跌落嚟嘅，我今次出街都要有玩具嘅，咁小朋友咪會越嚟越縱壞咗啊。係喎，譬如想餵零食。咁點好咧？應該點做咧？叫佢哋過嚟先，有冇？哇，好聽話呢個隻，知道 ？Good girl 喎，係咪啊？係咪俾出嚟呢地要？係啦，咁就可以獎勵佢咯。咁呢下就可以俾零食啦。分別，知道？哇 ！Good girl，俾埋 hand 添喎，犀利喎！好啦，咁你咪可以獎勵佢咯。明啦，好啊，收到晒啦。